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芬。咁我今日咧就想分享咧點樣喺 Windows Server 裏面啦，咁裝翻個 Hyper-V，咁即係好似將佢變成 ESXi 啦，或者 Proxmox 咁樣。咁你會見到啦，我而家就用緊隻 Dell 嘅 R620啦。咁我其實就上去 Microsoft 嘅 Official Website 咧，就 download 咗個 Windows Server 2025落嚟嘅。咁反正佢唔使錢啊嘛，咁有180日嘅免費任用，咁我就想 download 落嚟去裝。咁因為對上一次如果裝 Windows Server 咧，我都應該係10年前嘅啦，已經係講 Windows 2012嗰陣時，咁所以10年後嘅今日想重新再溫故知新下啦，睇下以前嗰啲嘢仲用唔用得到啦咁樣，咁應該都用唔到噶啦。咁但係 anyway 啦，你會見到啦，咁我而家就 boot from 嗰隻 USB 啦，咁照係裝翻隻Windows Server，咁俾少少時間佢 load 個 file 啦。咁其實佢裝呢個 Windows Server 2025咧，其實個 procedure 咧，其實同我哋裝 Windows 11咧，其實就真係好類似嘅。咁你會見到我就唔係用咩 console 啊點樣嘅，即係我用個 iDRAC 啦，咁去管理佢，咁就會容易啲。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喺個Windows 裏面，即係你會見到我而家就揀啦，就揀 Windows Server 2025個 Data Center 個 Evaluation 啦，咁我就揀呢一個啦。咁然之後就撳 Next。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都係相對嚟講係簡單嘅，係啦。咁我最主要就係想喺裏面啦，咁就裝翻我個 Hyper-V 咁樣。咁你見到我揀晒所有嘢，揀埋我隻碟之後咧，咁我就撳 Next 啦，跟住就俾少少時間佢去裝機。咁其實大約呢度裝咧，其實我部機慢啲啦，咁隻620咁就裝咗成45分鐘。咁然之後搞掂所有嘢啦，咁你會見到我都可以透過個 iDRAC 啦，就見到呢個 management 嘅界面咁樣。咁我就撳個 keyboard 啦，撳咗咩 Control-Alt-Delete 就 log in 入去。咁然之後咧，我就喺個 manage 嗰度咧就揀翻個叫 create 個 server group 裏面啦，就 add role and features 係啦。咁我而家就呢度就揀翻個 role and feature 啦 ，next 啦，跟住就再撳個 next 啦。咁然之後咧，接住落去係我下一步啦，就係嗰個叫做 server selection 裏面咧，咁我就揀翻究竟要乜嘢嘢。咁當然頭先都話啦，我一嚟咧，我就想喺呢部 Windows Server 裏面咧，我係要裝嗰個叫做 Hyper-V 啊嘛。咁所以呢啲我都係匿埋隻眼撳 next 噶啦。係咪呢部 server 係唔係其他 server 嗱？即係呢個 server role 裏面咧，就 highlight 翻個 Hyper-V 係啦，跳翻上一步添係啦。咁就見到個 Hyper-V 喺度啦。咁我就 highlight 翻個 Hyper-V 去。highlight 咗 Hyper-V 之後，佢係咪呢啲 feature 係全部都要裝？撳 Add Features 咯。好啦，然之後亦都俾少時間佢。大概都要等廿零30分鐘啦，有排裝咁樣。咁都係齋等嘅啫，其實冇嘢可以做嘅，都係等佢 load 啦咁樣。咁然之後揀翻個 Virtual Switch 啦 ，Migration 又冇啦，呢啲都係匿埋隻眼撳 Next。咁所以我覺得 Windows 最大好處就係好多地方都係匿埋隻眼你撳 Next 就得㗎啦。咁樣俾你撳到 Next Install 咧，基本上好快脆你就能夠用得到咁樣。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咁我而家就又俾時間佢啦，係咪先？裝個 Hyper-V 嘅 feature 又要俾時間，然之後呢一度呢度先係裝啦，俾時間佢揀又要俾時間，即係乜都俾時間。接住落就睇下大家想唔想改埋個 Windows Server 個名啦。因為佢呢度有 reboot 啊嘛。咁我就順便咧，就將我呢部 Windows Server 個名咧，我都改埋佢，因為一旦當嗰個Server 個名改咗之後咧，即係你 computer name 改咧，咁都要 reboot 嘅。唔緊要啦，我就叫 Hyper-V One，咁我順便改埋佢，跟住 boot 埋佢，係咪係 restart now 係唔係係咁樣啦？好，之後就俾我 boot 機啦。boot 完機翻嚟之後咧，其實我哋就開始要 create 翻個 storage pool，因為我隻 server R620有8隻碟啊嘛，咁我其中一隻碟咧攞嚟裝 OS 啦。咁另外你會見到啦，我仲有另外6、7隻碟剩嘅咧，我就想將佢咧變晒同一個 pool 先。係啦，變晒同一個 pool 之後咧，咁我就先至可以俾我整個 virtual disk 啊。係啦，咁當然啦，先話喂唔係喎，R620本身係行 RAID 喎咁樣，咁因為我隻 hard disk 本身已經變咗做 pass through 啊，所以咧就冇得特別去行啲 RAID 咁樣。好啦，呢一度我翻轉頭先，因為頭先咧就攞個名唔啱啦，即係我諗住改翻我個名啦，咁呢個叫 storage pool 咁樣，叫 storage pool one 係啦。好，搞掂咗個 storage pool 之後咧，下一步就你見到佢啦，我哋就需要 highlight，跟住喺 virtual disk 裏面就 new 一個 virtual disk，咁係咪呢個 pool 名啦？係，跟住然之後又 next 啦，咁然之後個 virtual disk 嘅名我就直情係叫 virtual disk 啦，跟住就撳 next 啦，接住都係匿埋隻眼撳 next 噶啦，story 呢係簡單嘅simple啊 mirror 啊，定係可以有啲 fault tolerance 啊咁樣，呢度都係匿埋隻眼噶啦。大家中意 mirror，要有做到啲 fault tolerance 嘅就行 fault tolerance 咁樣啦。
咁因為頭先都 mention 過就係因為我部機咧就係 hard disk pass through 啊，咁即係冇特別行啲咩 RAID driver 冇嘅。咁啊，透過個 OS 層面啦，就幫我做埋呢啲咁樣嘅 fault tolerance 啦，去避免呢啲 single disk 嘅 fail 咁樣。咁啊，係唔係要一個定係要 dual 咁樣？咁啊，都係拎埋隻眼撳 next 啦。咁啊，用 default。咁係咪個 provisioning type 屬於 thin 定係 fixed 咁樣啊？咁樣我都係揀 fixed。反正我呢度所有嘅 storage 都係用晒㗎啦。咁啊，3.04 TB maximum size 係唔係？係，咁都係啦。跟住然之後 confirm，跟住就可以撳 create 啦。又俾少少時間佢。好啦，咁之後啦，你會見到呢一度就搞掂咗之後啦，咁佢話 select 咁呢部碟啦，咁有個 disk line 啦，跟住我哋撳 next 啦，跟住 volume 呢個啦，好啦，然之後咧佢自動彈咗出嚟啊嘛，咁啊再通常我揀 V 嘅，因為我想 stand for virtual 嘅意思啊，係啊，咁我哋就 next 啦，個 file system 就 NTFS 啦，咁咩 CFS 啊、NTFS 啊、啲咩 FAT32乜嘢係 file system， 以前曾經 mention 過啦，唔再講啦，咁啊 next 啦，跟住然之後再撳 create。好，搞掂，咁即係變相我喺呢部 Windows Server 2025咧，其實我就有個叫 Virtual Disk，而呢個 Virtual Disk 咧就將我其餘嗰7隻嘅 Hard Disk 咧就合二為一，咁啊佢自己就限一啲 fault tolerance 咁樣嘅。好，搞掂。好啦，咁啊接住落去我哋要做啲咩嘢咧？咁其實咧就我哋可以裝翻個叫 Windows Admin Center，因為我好想將呢部機，因為你見到我而家雖然好似 iJack 用個網頁界面，但係其實唔係真真正正網頁界面嚟噶嘛。咁啊，我想用一個網頁界面去管理佢，就好似 EXI 同埋 Proxmox 咁樣。咁我會點樣做咧？咁就 download 翻個 Windows Admin Center 落嚟啦。咁你會見到就 aka.ms/。跟住我哋就 Windows 個 Admin Center download，咁我哋就 download 翻呢一個落嚟先。好啦，咁啊，然之後咧，其實都係匿埋隻眼㗎啦。咁我哋都係 double click 啦。呢個就係我覺得係 Windows 嘅，又係頭先我都 mention 過啦。最大好處匿埋隻眼 next 咯。咁但係我覺得成個過程又好似冇咁 straightforward，即係我裝 EXI 或者我裝 Proxmox 咧。好似裝完網頁管理界面就得，定可能因為我用慣啊，因為10年都冇用過裝個 Windows Server，可能就有少少覺得哇，都好似幾多嘢要裝喎咁樣。咁但係 anyway 啦，你會見到我而家就裝個 Windows Admin Center，咁即係稍後時間咧，我就能夠利用個網頁界面去管理呢一部機啦。好，咁啊，接住落去未開始用 Windows Admin，其實 Windows Admin Center 都可以攞嚟 create VM 嘅，但係不過第一台 VM 咧，通常我就會喺個 Hyper-V Manager 裏面咧就進行一個 create 嘅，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喺 Hyper-V Manager 即係部 server 裏面啦，咁我就 new 啦，咁就assume 其實應該係話我其實之前呢部機咧，我已經 download 咗 Windows 11個 ISO 都係免費嘅，喺個Microsoft 嘅 official website download 落嚟嘅。咁啊，接住落去我哋就喺呢度就俾咗個名啦，跟住想儲喺邊個位啦。咁你會見到我就想儲喺呢個叫做 V Drive 裏面啦，咁樣。咁啊，不如俾翻個名就叫 Windows 11咁樣啦。跟住 next 啦，去到呢個位就係咪好似 ESXi 咧？係啦。咁啊 Gen 1 Gen 2嚟睇下究竟你係用 BIOS 定 UEFI 啦，唔同嘅地方 boot 嘅啫咁樣。咁然之後揀選究竟你想俾幾多 memory 俾佢啦，4GB RAM 夠唔夠啦？定係我8192俾個8GB佢啦？跟住就揀選個 virtual networking 啦，係啦，咁 next 啦，好，跟住就 install 下先。啊，唔係呢個係 back 喺個 back end 裝緊個Windows Admin 個 center 咁樣啫。好，跟住 hard disk 啦。好，跟住就係咪呢個係？跟住就揀啦，係啦，呢度就要 boot 要裝啊嘛，咁就揀翻個 ISO，咁個 ISO 咧就我之前放咗喺 download 裏面，係啦 download 嗰度揀咗佢啦，跟住就 next， 好 summary 係咪啱啊就 next， 咁其實我相信大家有裝過 Windows 11嘅咧，都知道要裝埋個咩 TPM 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呢度撳 next 之後咧，其實都未完嘅，未 boot 得機嘅，咁我哋都需要喺個 Windows 11裏面做個 setting，咁啊加翻個 TPM 上去，否則你係裝唔到噶，咁樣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喺左下角有個 setting 位啦。咁啊最主要撳完 setting 之後就入翻去 security 呢個位置。咁喺 security 位置你見到啦，咩 enable 個 TPM 啊 trusted platform module 啦。咁啊揀咗佢，然之後再撳 apply OK。咁我哋就能夠開始 boot 機同裝機啦。咁所以稍後接住落去個時間咧，其實就同平時裝機差唔多。咁啊爆個 console 裝啦。嗱呢個就係點解我一定要用個 Hyper-V個 manager 去撳，因為嗱呢度係個 press key to boot，咁我撳一下先，啪啪，係啦，咁啊彈
出嚟。如果唔係咧，佢會直接就飛走咗㗎。因為我之前試過透過個 Windows Admin Center 去裝機咧，跟住喺呢個位置咧，其實你會見到我可以 connect 啦。佢未 connect 完，佢已經係話我 detect 唔到乜乜乜㗎啦咁樣。咁所以你會見到嗱，我 connect 之後去我嗰邊Hyper-V Manager 又拍咗個 Enter，咁開始裝機。咁所以我而家稍後所有嘢咧，我都可以透過我呢一個叫做Windows 個 Admin Center 去進行管理。咁所以接住落去啦，咁就同我哋平時裝 VM 一模一樣噶啦，係啦。咁我又覺得去到呢個位置就都 feel comfortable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想分享俾大家或者分享俾我嘅話啦，麻煩你喺樓下留言俾大家啦。我哋下條短片見，拜拜。